我哋復出啦！失蹤咗2-3年，你做搞咩啊？有乜可能咧？你日日都見到我，係咩？有見到你咩？有冇搞錯？你日日都見到我喎。喺 YouTube 上面失蹤咗2-3年係真嘅。咁我中意失蹤。有邊啲係假㗎？可能係我話我自己靚仔嗰啲係假啦，但係應該都係真嘅。係，咁你搞咗咩啊？冇啊！呢2-3年其實我專注係想搞一啲小生意。專注啊！係啊，想搞一啲小生意，咁所以就個 YouTube 要停一停咯，因為好花時間啊。你搞咩小生意啊？大炒啊？嗰陣時就諗住搞嗰間賣雪糕啊，賣嗰啲珍珠奶茶嗰啲franchise 啦，咁啊傾唔成啦，咁而家咪搞下搞咗呢度咯。我其實曾經諗過係搞即係茶室入邊啲檔口仔嘅，跟住打消咗呢啲。茶室就啱晒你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好中意去茶室食嘢。不過唔好差得咁遠先。係點咧？呢一段片其實我哋想做咩嘅咧？我都唔知喎。咁拍嚟做乜嘢？唉，因為好多人追問我哋，喂，你幾時開台啊？我哋就係搞咗呢壇嘢之後，有啲人上嚟就話，你啊幾時開台啊？咁係到而家仍然都有人覺得我哋係離開咗馬來西亞，梗係唔係啦？我而家喺吉隆坡嘅 PJ 區搞咗呢一間小店，咁所以我仍然都喺度嘅，一個人喺度嘅。咁好多人問啊嘛，咁又多好感謝啊 Gary 大叔，咁啊上咗嚟，突然間上嚟拍片，咁啊令我哋睇咗好多 review，咁啲 review 就話，咦，講馬佬係咪唔見咗啊？咁樣唔會唔見嘅，我仍然喺地球嗰度存活緊嘅，最多都係唔知塞咗去邊個角落頭同個櫃桶入邊嘅啫。喂，你就係咁簡單就復出㗎啦？咁唔係點啊？人哋講兩句。咁唔係點啊？咁大家幫手講兩句。跳火圈啊？使唔使打幾個後空翻啊？要嘅，係。咁你復出啊，諗住有咩計劃咁咧？冇啊，因為而家都開咗店啦，咁咪又覺得唉，都係時候復出，又做下其他嘢。不如做直播，又翻嚟咯。直播啊！直播做乜嘢啊？我唔中意直播，直播好多問題嘅，成日都斷線啊！嗰陣時有一次咧，講開直播咧，最慘嘅經驗就係斷咗成半個鐘，所以我唔玩啊呢啲。咁你玩乜嘢啊？咁我玩翻復出咯。復出咁你拍乜嘢啊？我玩呢間店咯，拍啊嚟緊可能係做翻啲訪問啦，因為我都喺度住咗成6年幾，嚟緊都差唔多7年啦。識咗唔同嘅本地朋友，或者有啲移居過嚟嘅香港朋友啦，個個都想避你啦，又扮 friend 話同人做朋友。咁咩都好啦，咁啊睇下我嚟緊嘅時候咧，可以邀請到幾多個 friend 上嚟做我嘅嘉賓啦。因為嚟緊復出嘅時候，我嘅主線就都想做多啲訪問，因為唔同人咧有唔同嘅故事。喂，正所謂100萬人的故事啊嘛，你唔好嘈啊！你聽我講埋先。有冇發哥啊嗰啲啊？係啊，你唔好嘈啊！即係嗰啲咧，你聽我好想啊，見到發哥啊！你聽我講埋先。不如你講下最大卡士係邊個先？喂，咁我唔知人哋覺唔覺得大卡士嘅喎，但係我覺得幾好咯。嗱，例如有一對夫婦，佢本身一個係香港人，一個係大馬人啦。咁佢哋咧兩個都有英國嘅護照，但係佢哋都唔喺英國住啦。咁我又想訪問佢哋嘅原因啦。咁另外咧有一對夫婦咧，兩個都係博士嚟嘅 Doctor。咁佢哋又點解嚟呢度咧？醫生，博士，唔好意思。時裝界嘅好厲害嘅，有一個係嗰個係啊，佢係喺嗰間學院咧係全球第一個可以攞到嗰個學位嘅 Doctor 嚟嘅，相當厲害。喂，咁卡士都好似好勁咁喎。仲有我都未講完啊，有啲40歲就退咗休啦，跟住有一個。你講你啊？你唔好嘈啦。跟住有一個係到而家差唔多80歲，但係佢好似30-40歲嘅一啲嘅生活咁啦，即係大馬發哥咁樣啊。咁你講咁多，即係話想呈現一啲故事啦，係咪啊？究竟精唔精彩㗎？咁都可以係精彩啩？喂，講翻間店先啦，你點解要開店呢？喺移居嚟之前呢，我哋已經有呢個諗法㗎啦。2017年申請，嗱，唔好怪我又講翻啲秦朝嘅嘢啊。2017年申請 MM2H， 2018年批咗，2019年1月嚟攞 Visa， 2019年嘅8月16號，我哋正式一家人嚟到呢度住。哇，唔使唞氣嘅。喺嚟之前，我哋已經係諗住搞一啲小生意，因為嗰陣時嚟到都仲係20零歲啦，咁冇理由咁早退休，冇理由咁早退休㗎嘛。咁啱又
哇！整到我咳啊！遇啱就 Covid，咁乜嘢都停晒，咁所以就咁睇 Covid 之後，佢啊，唔理我。咁 Covid 之後咧就一路等機會啦，等到而家咯。其實我2023年嘅時候係有諗過一個品牌係做一個franchise，咁啊都搞唔成啦。咁轉咧，去到而家先開咯。咁而家都搞咗呢間店啦，不如講翻間店先啦。係啦，咁間店咩主題㗎？我哋間店嘅主題係用貓貓嘅，就係呢一隻貓貓。呢一隻貓貓就係我哋屋企執翻嚟嗰隻 Oreo 呢一度嘅 Made in Malaysia 個 Oreo 貓貓。咁我哋有呢個諗法，亦點解用貓主題，亦都唔用一啲可以突出香港人嘅身份，譬如擺架電車、擺個的士、擺個地鐵喺度，點解我唔用嗰啲呢？係因為我哋都想表達通過 Oreo 一隻馬來西亞製造嘅貓，亦都我哋4個香港 Made in Hong Kong 嘅產物嚟到之後係連結咗，咁我哋想表達呢一個我哋喺度定居嘅意願嘅意思俾大家知咯。哇，聽落去好似幾一致喎，因為咧想呈現自己嘅故事啦，同埋別人嘅故事喎。你係咪睇得嗰啲咩尋找他鄉的故事啊？咁我因為以前都係做 NGO 啦，咁可能呢啲諗法就唔多唔少喺個腦嗰度都係成日喺度打滾啦，咁所以就諗住用翻呢一個方向去設計呢間店咯。啊，講開你做開 NGO 啦，我哋開咗店嘅頭1個月已經有唱歌喎。其實你係咪借啲意想係表現自己呢？咁啊，肯定係㗎啦。係咯，因為我好中意唱歌，雖然我唱得唔係幾好聽嗱，真嘅，即係我覺得麻麻地，起碼聲底一般啦，個樣又嗰啲啦，係啦，咁就所以都冇乜吸引力嘅，即係坦白講。咁但係又中意玩喎，咁我只要自己唔尷尬，尷尬咪就係別人。咁呢間店我都搞咗2次，係一啲嘅唱歌嘅，都唔可以叫表演嘅，你咪當去走廊嗰度見到有條四眼龜喺度唱歌，咪就係咁咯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得閒嚟又聽下啦。咁我又覺得嗰2次都幾似你以前做嗰啲嘢嘅噃。似㗎。以前我喺香港搞一啲長者中心，即係老人家嗰啲咧，都搞咗隊樂隊。咁嗰隊樂隊就都有周圍去表演啦。其實有時咧都會有啲好正面嘅迴響嘅。咁因為始終音樂唱歌呢一啲比呢個媒介比較容易入人心啊！即係好似係而家咧香港有時都會見到個廣告，見到你個衰樣嘅喎，就係以前做嘅嘢。間唔中。算呢啲唔好講啦。咁係咯，就係咁樣，所以就想搞多啲有關類似嘅嘢咯。咁或者嚟緊唔知啊，可能邀請下你上嚟唱下咯。係喎，上個次已經係俾嚟嘅朋友仔一齊唱歌。有2個後生女上嚟唱歌嘅，幾 happy 啊！唱得好好聽㗎。咁同埋呢，即係如果呢度呢可以搞一啲活動，就好似你以前工作咁，我哋都覺得都幾有意義咯。係啊，可以開放，譬如包場。我哋喺1樓嘅位置呢，就比較隱密一啲。如果你喺我哋嗰陣時有諗過嘅，如果開喺地下想搞一啲有關咁嘅意念嘅嘢，比較困難，因為你一個大個玻璃門又可以行出行入。如果你想搞一個私密啲嘅、私隱啲、即係私隱度高啲嘅活動呢，譬如你公司包場啊，或者家庭嘅聚會啊，或者嚟緊好似新年啊，我公司得嗰十個8個又唔可以包個場，咁咪嚟呢度咯。即係私鬥。私鬥啊！第2個字叫蒲窩。係啊，蒲窩咁上下啦。咁我哋係有呢個諗法嘅。係。有呢個諗法。咁有咩可以聯絡下我啊？嗱，呢個係順便講嘅啫，其實唔係硬銷廣告嘅。係。咁我哋翻嚟講下有好多觀眾都成日都問一條問題，就係問你靚唔靚仔？就算唔拍片，點解要抽起晒啲片？哦，其實我都唔知㗎。我自己舉手解答你心目中嘅疑問，因為翻轉頭啦，都係想講，我想專注啲咯，專注啲就係。第2啲嘢唔見你咁專注。對你啊？唔係，對啲仔女啊，對 Oreo 咁咯。翻嚟。係啦，咁啊想專注啲
嘅情況就係因為我都嗰段時間都唔想拍啦，咁唔想拍，咪直情將自己收到最細最低調，咁即係連喺街見到嘅打招呼嘅時間係真嘅，因為咧有時都係一個要付出啦，即係譬如見到有朋友嘅時候，我又見到你喎，喂，你上次嗰段片咧去邊度玩咧？去邊度食嘢咧？我又想要嗰啲資料喎，係成日都收到呢啲查詢嘅。同埋我哋咧鬼咁多嘢講噶嘛，一見到人咧就又雞啄唔斷咁。咁如果生活係咁樣咧，會相對少咗時間咯。係啦，咁我哋想集中啲精神咯。咁至於而家我都 set up 好啦，咪呢條四眼龜咪又出翻嚟咯。希望嚇繼續見到你啦。係咁，所以我都會擺翻一啲片出翻嚟，咁但係就唔擺晒啦，擺一啲比較受歡迎嗰啲啦。例如我唔受歡迎嗰啲唱歌，就全部都一系列收晒落床下底，唔再擺出嚟俾人睇啦。嗰個剪肉骨茶剪爛嗰個咧，喂，嗰個使唔使擺啊？嗰個好笑喎。嗰個使唔使擺？嗰個係唯一我相信啲人記得你嘅一段片啊。唔係啊！早嗰排有朋友上嚟咧食嘢咧，上嚟我哋呢個 cafe 食嘢咧，佢都提翻嗰段片。係，所以我相信你其他片大部分都唔記得㗎啦。係啊，咁就除咗講我哋之外，又講下我哋喺度嘅生活咯，不如。係啊。即係我哋都消失咗咁耐。如果你有 follow 我嘅 Facebook，你大概都知道㗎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可以喺呢度講下。其實我哋都係咪好似你哋咁咯？同你哋一樣咯。根本一樣嘅咋，冇乜大分別。有啲朋友咧，有時對我哋有啲錯覺嘅，成日覺得我去食好嘢啦，去玩啦，去邊度旅行啦，其實同你哋差唔多嘅啫。咪就係過時過節啊，咩生日啊、結婚週年咪食好啲咯。平常我最多去嘅地方，你估係乜？俾3秒鐘你，1、2、3，雜飯店。成日咩？係成日。我個女近排同我講：老豆，你唔好再攞炸雞髀俾我啦，我食到好厭啦。係由開頭佢要求我攞炸雞髀，到而家佢話唔想再食炸雞髀啦。我嗱講樣嘢俾觀眾知道，我咧你知啦，我成日都要翻香港做嘢噶嘛。咁一翻香港做嘢，阿女就好慘噶啦，因為每次阿爸都係炸雞髀雜飯。佢話我已經食到想嘔啦。佢以前係最中意食咕嚕肉。係啦，咕嚕肉加西蘭花，而家就係炸雞髀加西蘭花，唔使諗啊嘛，次次都入到去，炸雞髀喎，搞掂，因為間雜飯店幾乎都有炸雞髀嘅。咁你講開阿女啦，咁點啊？你對仔女喺馬來西亞咗6、7年，係咪已經完全投入呢度生活？非常之投入，佢哋係好中意馬來西亞嘅，係好適應呢度嘅生活，同埋佢哋都識到好多朋友。佢哋識到嘅朋友咧，就唔係應該咁講。佢哋識到好少嘅香港朋友，大部分都係嚟自世界唔同嘅地方嘅。冇喎，冇香港朋友啊。有好少咯，冇真係有一個半個咯，一個半個係有嘅，真係好少好少。大部分都係咩咧？都係應該咁講啦，肯定唔係香港朋友啦，全部都係嗰啲金頭髮啊、黑人啊又有啊。咁馬來西亞人都唔少嘅，有日本啊、韓國啊。即係總之嚟自5湖4海啦，棘力卡啦啦，棘力卡啦啦。咁最好笑就係阿女其實已經漸好似一個馬來西亞人咁樣噶啦，佢會叫一粒蛋噶啦。一粒蛋係啊！今日同我哋講話，雪櫃一粒蛋都冇，我要 call Grab。我話阿女，我哋香港咧叫一隻蛋噶喎，咁樣咯。佢哋其實已經係好中意馬來西亞噶，融入咗㗎啦。融入曬啦。咁阿仔就準備讀大學。阿女就準備考呢個公開試 IGCSE，嚟緊都係出國多㗎啦。都唔使理㗎啦，兩個我哋搞咗呢間店咗幾個月啦。阿女全部飯餐自己搞掂，一係就自己煮，一係就嗌 Grab。咁其實我哋好輕鬆嘅。係啊，佢可以上次你翻到香港嘅時候，你好似俾咗100幾蚊，佢自己去超市買餸，跟住翻屋企煮嘢，即係對個環境啊，對個社區根本好熟悉㗎啦，已經。所有生活啊，都好適應晒咯，係啊，適應晒咯。所以係時候我哋就要全程出嚟搞呢件事啦。咁呢一件事能唔能夠運作到，同埋能唔能夠可以一直發展落去咧？咁只係靠你咯。
又翻去賣廣告。其實我哋拍呢段片咧，唔係真係賣廣告，但係因為講生活，我哋一定要無可避免就講我哋呢間店。咁就係咯，咁希望大家多啲支持啦。咁嚟緊，我希望都會拍多啲，有機會啊！即係除咗我頭先講話一啲訪問咧，我能夠可以有店優或者有時間咧，能夠出到去咧，我都會拍一啲其他嘅嘢俾大家睇下。即係點啊？飲食啊？我都可能會㗎，或者有啲特別啲嘅嘢咯。係我唔知咩叫特別啲啊。總之我睇下咯，譬如會唔會突然間有個明星嚟咗，我又去拍下俾大家睇下咧。譬如會唔會有一啲好重要嘅節日，有啲唔同嘅巡遊咁啊，拍俾大家睇下。我冇咩特別諗法，但係總之要有時間啦，因為搞得呢度都係瞓身㗎啦。嚟緊呢一年，我哋會做啲乜嘢？嚟緊呢一年啊，都好有好多大計啊！就係最大個大計就係4月睇鄭秀文嘅演唱會，搶翻嚟嘅張飛。點解呢個已經係大計呢？以往我哋嘅大計就會話2月去邊度旅行，4月去邊度旅行，而家咩旅行都冇咯。係喎，連行山嗰啲都冇埋。呢個係旅遊精嚟嘅，佢成日都話佢自己係。唔好手指指啊！佢成日都話佢係自己咩嗰啲咩自由行始祖啊！嗰啲咩師太嗰啲咧，你又唔使咁樣，好早鄙視。又話咩？我1965年咧就去歐洲自由行啦，嗰啲唔係咁想。唔係，咁而家旅行真係就冇啦。但係我都期望咧，今年最少都去潛一次水啩。難啲喎。即係嗱，有朋友我唔敢應承你喎，點樣行開啊？有朋友一個星期得1日店休。唔係喎，有朋友同我講話，你只要唔開店咪得咯。係。咁人哋嚟到叮當咁黑掹掹咁冇人嚟，咁我話冇人開門咁樣。店主去潛水咪擺張潛水嘅貼紙喺度咯。咁我要整定一個牌，店主去潛水，店主去旅行，店主去食飯，咁啊成日都唔開噶咯。嗱，首先事先聲明，我真係一個好貪玩嘅人，好貪玩嗰個唔係佢，係我。咁我每年咧其實最少咧都去一次滑雪同埋最少一次潛水嘅，但係我相信今年冇啦，因為我咧到而家都冇機票喺手。喂，我細聲話俾你聽啊，其實我對潛水真係麻麻地嘅。我唔係唔中意海底世界，我中意，其實真係好靚嘅，追住啲海龜啊嗰啲珊瑚魚。但係因為我係一個例暈，即係我例牌會頭暈嘅人，咁所以我去親潛水，因為坐艇啊，跟住喺入邊浮下，真係好辛苦。舊年去刁曼嘅時候，佢就又暈咯，喺個船嗰度唔知第幾個 dive 嘅時候，佢已經係喺其實嗰一喺隻船度，嗰一轉係2個 dive。我第一轉潛完之後，其實好開心嘅。第一上到嚟，哇！天旋地轉，我只可以瞓喺個艇嗰度，幾乎嘔咁滯。咁佢就落去繼續潛第二個 dive 咯。我冇辦法，真係好難陪佢呢樣嘢。我想講翻嗰個天鵝島啊，天鵝島就最啱佢啦。咁咧就佢就唔使坐個船去好遠嘅，基本上咧喺沙灘外邊就有得潛2-3個潛點咁樣咯。咁佢話：唉，或者再去嗰度啦。因為佢一出就算係出艇都好近，幾分鐘就到，而係一潛嘅啫安排。咁就好啱我啦，就咁啊好啱我。上晝一潛，下晝一潛，發達。其餘嘅時間就愛嚟嘆世界。仲有嗱，金馬倫我其實未去睇嗰朵大花㗎。嗰朵瓜咗之後好臭嗰朵花。係，我都好想去睇嘅。我諗今年我唔敢應承你啊，真係。仲有，其實嗰個吉渣我都好想參與嘅。即係吉隆坡渣打馬拉松，我哋講咗幾年㗎啦，已經。都係參加唔到。啱即係幾個月前10月咧，本身有個名額㗎，我可以跑可以玩全馬，即係我行都行過全馬嗰隻咧。但係結果我就嗰啲咩椎間盤突出就痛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咁所以就冇辦法啦，去唔到。所以今年就只能夠冇嘢做咯。都唔係冇嘢做㗎，好精彩㗎！日日喺度整餅都已經夠攞命啦，由朝整到晚，又研究新品又成。咁佢年尾咧就話約咗喎，爭啲講應承咗阿女話去邊話？去歐洲。嗱就咁，咪係咯。嗱以前咧我嘅 travel buddy 就係佢啦，而家唔使預佢啦。佢喺度看店，我就自己去玩啦。我都想去㗎，我都想去。所以如果有一日你嚟到見到個門口寫住東主去旅行，你唔好覺得奇怪。唔係東主有喜咩？你唔好覺得奇怪，我哋真係會咁。有喜。
咁就係啦，咁嚟緊我都會繼續拍片嘅，唔會就咁呢段片出完之後我又消失2-3年先出現嘅。咁另外如果你真係想睇下我哋間店有咩賣啊，又想嚟揾下我哋啊，就請你留意翻資訊欄啦，會有 Facebook 嘅 link 啦，會有Google 嘅 link 啦，等等，你就睇翻我哋有乜嘢啦。希望好快就會見到你哋啦。嗱，你應承要訪問㗎，唔好一陣間又話失蹤2-3年，跟住冇晒啲片。你覺得我夠面訪問頭先嗰啲咁猛嘅人咩？應該都得嘅。嗱，你送2盒曲奇俾佢。我同大咁即係賄賂嘅。賄賂唔緊要。嗱，我真係同大家講，我一個都未同佢哋講嘅，即係我唔知成唔成功嘅，或者係話唔好咧，低調唔想出鏡。係啊，或者根本冇人肯接受你訪問咧。咁我咪訪問你咯。唔係，你哋觀眾可以嚟自薦噶嘛？喂，你訪問我。得㗎，嚟私信我 ，WhatsApp 我。你要甄選㗎，使唔使？要唱下歌先。要填翻份表，都係10零20頁嘅啫，好簡單嘅啫。OK，你哋應該做到嘅。OK，咁啊，多謝大家睇呢集，我哋下回再見，陸續有嚟啊片，拜拜。